好，咁呢，如果做 A part 嘅話呢，咁其實做嘅方法就好簡單啫，因為其實佢已經俾晒你㗎啦，就係呢個角啦，同埋呢個角呢，其實係一個exterior angle 嘅關係啦。咁喺呢個quadrilateral 嚟講，咁所以呢，佢就會係一個 cyclic 啦。咁因為呢個角同呢個角一樣，咁個原因就係 exterior angle cyclic quadrilateral。咁呢個 A part。B part 咧就複雜啲嘅。B part 咧你就要將佢 let 咗呢個係 x 啦，let 咗呢個係 y 先嘅。咁 x 加 y 就90度啦。咁因為angle sum of triangle 啦。咁然之後咧要拉多條線嘅，拉呢條。咁因為咧上一 part 已經 prove 咗 A、E、D、F 係 cyclic 嘅，咁所以咧呢個角咧都會係 x， 因為 angle 線就 same segment。咁如果呢一個係 x，angle 線就 same segment 嘅話咧，咁跟住要做嘅嘢咧就係揾呢個角，呢個角咧就90度嚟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就會係 y 啦，因為 ABD 又係一個 right angle triangle。咁呢個係 y， 呢個係 x， 咁點樣幫到我哋 prove 呢嚿嘢係 cyclic quadrilateral 咧？咁就已經做完㗎啦，因為咧我哋已經知道呢個角加呢個角咧，其實就係180度啦。咁你可以照寫嘅，咁就係 angle EBD 加 angle EFC 就等於 y 加 x 加90度，就等於咁根據翻上邊咧，就得180度啦。咁所以佢哋對角係180度，咁就係 cyclic quadrilateral。好，咁呢條咧其實就同第19條係十分之類似嘅。咁首先咧，上面嗰 part 咧，其實就揾到呢個角同呢個角，你當佢 A、B 先啦。咁你揾到 ACD 同埋 BCD 同埋 ABC 都係 similar 嘅，即係呢三個三角形係 similar 嘅 similar triangles 2同埋3。咁所以咧，你就照吸翻啲角落去嘅話咧，其實你就會知道呢個係 B 啦，呢個就係 A。咁跟住要做嘅嘢咧，其實就係 B part 要做嘅嘢咧，其實就係你做個圓形未用噶嘛，咁你就已經知道咗呢個咧係一個 cyclic quadrilateral 嚟嘅，即係4點黐咗喺個圓形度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就會係 A 啦。咁最後咧，你就可以用converse of angle 先，same segment 就揾到咧，依兩個同樣都係 A 嘅，咁所以咧你就揾到 ACDF 就係 cyclic quadrilateral。